全場俾掌聲，全民造星 B3組嘅學員。Hello， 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朋友仔，我係北佬。Hello， 我係 Larry。Hello， 大家好，我係小管。大家好，我係阿葉，多謝。What's up everyone？ 我係 Taylor。大家好，我係 20。點啊？你哋覺得呢個紅館四面台有咩感覺啊？兩個字震撼，震撼啊！非常之震撼。我到而家都覺得發緊夢，見到你都係，好似發緊夢。係啦，大家可唔可以俾多啲歡呼聲佢哋啊？俾佢哋感受下紅館嘅魅力啊！你哋好好感受下。你哋除一隻耳仔嚟聽下。好，3，嗱，我數，我都聽下大家嘅歡呼聲。3、2、1。哇！係啦，你哋又講下感受啊！唔係發夢我搣下先，唔係發夢。冇事冇事。係。即係其實老實講係想講嘅嘢有好多嘅，但係就今日簡短啦盡量。咁啊，我喺節目，我諗大家如果有睇節目都知道啦，我都講過，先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好嘅人，同埋一個好夢幻嘅存在，甚至呢一刻都係好夢幻。咁我被淘汰嘅時候，我就係講一句啫，我話我一定要爭取一個我之後會同 Miss Jean 同無論咩形式都同框嘅機會。今日做到啦，而且係本人俾我嘅，所以我除咗多謝之外，我真係唔知可以講咩，我真係 thank you so much，各位，I love you，真係多謝。頭先我想多謝 Jenny 邀請嚟紅館，Oh my god！ 即係呢一個係我諗係好多香港 artist 嘅一個 milestone 嚟嘅，所以我好多謝你俾呢個機會上到嚟呢度可以 perform 可以玩同埋你喺造星度教識咗我好多嘢在心中。我覺得我作為一個舞者啦，我嘅主要嘅 background 舞者，但係好多謝。你有 fans 啊！多謝。但係我覺得對舞者嚟講係好難得可以係一個嘉賓嘅身份嚟到同老師一齊演出。我覺得呢一年真係好多奇蹟，我都係好感恩遇到你。你哋都係我嘅老師，我都喺你哋身上學到好多嘢。好多謝 Jenny 當時揀我哋呢班人為一組啦，然後令我哋可以創作到好多屬於我哋嘅作品。咁今日就 with Jenny together。OK，my honor。好。我係好開心可以喺呢個台度同你一齊表演，同埋好多謝你邀請咗我哋一齊玩，係跟住就係我冇諗過會同你表演，好開心。好，不老。好，首先咧，我想講 Jenny 你真人唱歌真係好好聽，千祈唔好聽嗰啲 haters，可唔可以俾啲掌聲 Jenny 啊？咁我好快講隻故仔 ，OK？咁我 Top 20咧，我俾人拋走係咪？我係有少少唔開心嘅，但係我永遠都會記得你講嗰隻説話，嗰句説話。佢盡咗力㗎啦。係啦，咁呢個説話就係努力嘅人唔會輸。我哋今日 B3組喺紅館都係因為你 ，so thank you。Thank you。多謝。
好啊，我哋嚟嗱，我想講，除咗我哋台上面6位嘅造星嘅成員，我哋呢一區都係造星嘅仔仔都喺呢度。香港需要年青人，有才華嘅年青人，大家俾多啲鼓勵，俾多啲支持呢班年青人，等佢哋都可以企上自己嘅舞台，發光發亮。好啦，我哋嚟 party 啦！